黎姿全家探查大陣仗，Joey見得意孖女母愛泛濫啊！1號選手準備，on your mark, get set, go！ 哇！我未見過 Joey 咁清新、咁開懷嘅笑容啊！到底尋日咩事，搞到佢咁春風滿面呢？嗱，我哋翻去幾個之前睇一睇。有讀者啊報料啦，尋日下晝Joey同朋友中環休閒咁 high tea 啊，期間呢出現咗一個喺Joey心目中舉足輕重嘅人，唔係師兄啊，係幸福媽媽黎姿啊！哇！原來咁啱得咁叫飛機撞自己個黎姿一家人去嗰度探查，仲大陣仗出動到3個工人湊對4歲孖女同2歲細女添啊！難得 high tea 遇故知，Joey梗係興奮啦，坐埋密密傾唔夠，仲殺過台打招呼，兼同黎姿對孖女玩遊戲，母愛嘅表現啊！哦，成件事溫暖成咁，難怪Joey坐到夜晚7點先笑住走啦。嗱，佢有 po 上網同大家開心 share 噶。咁唔知有冇同師兄分享呢份喜悅呢？預約堂培植蟲草 CS5 今日萬寧出位價199蚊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有預約堂就有健康，快啲去萬寧買預約堂產品啦！